呢一個咧係喺我屋企附近嘅一個 apartment 嚟嘅。呢個 apartment 咧係或者我哋呢度叫 condo 啦嚇，因為咧佢係佢有3層呢一度咧，咁每一個單位咧都係分契擁有嘅嚇。咁啱入嚟呢間房咧都幾大嘅呢間房，我相信哇喺香港嚟講已經係可能成個 apartment 㗎啦嚇。咁咧就係係啦，我屋企就喺嗰邊嘅啫。anyway 咧，咁呢個 apartment 咧我相信呢個係 master bedroom 嚇。咁但係咧你睇到咧係好舊嘅呢個 apartment 咧係我相信應該我應該睇下資料先，但係 anyway 咧，我相信係睇嗰啲廁所嘅設計啦，好似我間屋咁樣咧。我初初買我間屋嘅時候咧，亦都係咁嘅環境嘅。你睇下啲水喉廁所座廁都係 original conditions 嘅嚇。咁頭先嗰個 master bedroom 我相信，咁然之後咧係頭先我哋門口呢度入嚟啦嚇，咁然之後隔離有個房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行出去廳嗰度睇下。咁呢個 apartment 咧，佢嘅嗰個 view 係好靚嘅嚇，咁樣啦。我喺個角嗰度 pan 一下嚇，咁咧係睇到成個三藩市嘅海灘嚇。咁呢個就係個廳嘅環境嚇。咁呢個咧肯定係鬼佬住，因為咧通常鬼佬咧就會佢個生活品味又比較中意係。即係唔會話係將啲空間好似唐人咁咧，就整到密密質質咁樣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屋企附近嘅環境啦嚇。咁呢條係一條斜路上面嘅嚇，差唔多係喺山上面嚟㗎啦嚇。咁可以俾大家睇到咧係三藩市嗰個啦。今日三藩市幾大霧下，你睇到咧嚇，嗰啲唔係霧霾嚟㗎，啲係嗰啲水汽嚇。咁就係呢個係近住海洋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景啦。哇，一路其實三藩市咧就唔係咁大嘅啫整個城市嚟講只係49個 miles。咁你睇到咧嗰個咧就係海灘。呢個海灘咧係嗰個就太平洋嚟㗎啦Pacific Ocean。咁咧你睇到中間好多樹嗰度咧就係金門公園啦呢個地方係金門公園 Golden Gate Park。咁其實咧呢個海灘去到盡頭咧已經係三藩市嘅南面嘅即係 City Line 嚟㗎啦咁再過下邊南邊嘅城市咧就叫 Daly City。OK 咁以前我亦都喺嗰度做工嘅 Daly City 喺 Charles Shop 嗰陣時。咁樣咧就係你睇到咧係今日咧就比較陽光，因為有啲霧咧，所以咧太陽咧就好似係隱約見到太陽咁樣呢個咧就係嗰個廳嘅景你睇到鬼佬咧佢哋嘅擺設咧係相當之唔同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飯廳，個飯廳都幾大嘅咁樣咧就係亦都係啦，佢嘅廳同埋個飯廳都有個景喺度嘅咁就亦都相當之光猛你睇到咧就係三藩市啲屋咧係密質質，一間排一間咁樣咁但係咧呢頭咧啲屋係相當之貴嘅。如果呢個 apartment 咧，其實係一個 duplex 嚟嘅，我陣間上去樓上再睇下咁佢而家叫價咧就130萬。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廚房咁喺廚房中間咧有個叫 breakfast room。咁呢個係舊式三藩市嘅一個擺設喺度咁你睇啲爐頭好舊嘅咁但係咧當然㗎啦，如果你係買咗嗰陣時候咧你內部係可以裝修嘅咁基本上呢個基本上都唔係問題嘅咁但係我陣間要問下佢需唔需要個 approval。佢咧樓上有個 duplex 嘅，咁呢度咧即係叫複式咁我而家上去樓上睇下都幾得意嘅設計哇原來別有洞天喎哇呢度仲有除咗頭先我哋入嚟嗰個係一個 master bedroom 啦，咁睇下你自己中意點樣啦咁如果你覺得呢間房唔係咁大，但係呢間房咧係有呢個三藩市嘅景咁樣咧啲太陽開始出嚟啦而家大約係12點零
鐘1點幾啊差唔多啊，因為今日比較大霧啦，三藩市係經常都係咁樣嘅。但係如果你過去東灣嗰邊啊，即係 Berkeley 啊，或者落去呢個San Jose 嗰頭咧，我相信今日又係好熱嘅咁但係我哋三藩市咧就係一個好涼快嘅一個城市咁有啲人中意，但係有啲人就覺得係比較大霧啦咁呢個係另一個房啦呢啲房都唔細㗎，香港嚟講呢個係大房嚟㗎啦咁每個房咧都有個 view 喺度呢個 duplex 佢有個我做緊啲雜文喺度 anyway 咁anyway 啦呢個 closet 啦然之後咧有個 view 咁亦都係啦，呢度喺再高一層再睇下呢個三藩市嘅 neighborhood 呢個係一個呢啲就唔係房嚟嘅，呢啲應該係雜物嘅係啦擺設雜物嗰啲咁樣我陣間又睇下呢度有個廁所喺度你睇到呢啲都係 original condition 嘅都幾企理嘅即係其實呢啲咧雖然睇到好舊咁，但係咧呢啲反而咧係好襟嘅呢啲水龍喉呢啲咁樣咁我哋而家行翻落去呢啲咧就係真係有啲住喺好似 movie 裏邊啲三藩市嘅一個感覺喺度咁就呢度咧就係出大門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啲隔離嗰個係另一個 unit 嚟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呢度係最頂層嘅，咁咧有啲樓梯上嚟你睇到咧幾古色古香嘅好似喺啲 movie 裏邊睇到一啲嘅 apartment 咁樣咁就介紹完呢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真係三藩市式嘅一啲嘅 apartment 喺度。OK，遲啲再同你介紹。